大家好，我係 Oscar，我係2024年嘅 DSE 考生。咁我喺英文科入邊攞到 overall level 3嘅成績啦。咁我本身係由 U 升到去3嘅，咁我就好多謝張力嘅教導啦。咁而喺張力嘅課堂上係非常之生動，亦都非常之有趣啦，令到我好容易將佢講嘅嘢重點記得晒。而喺 Paper 2入邊咧，我原本未補張力之前，每次考試可能只有6至7分啦。咁但係補完張力之後咧，我每次都可以穩定到12至13分啦，係一個好大嘅提升嚟對我嚟講。係因為張力俾咗好多作文嘅 skills 啊。最重要嘅都係俾咗好多 sentence patterns 我哋去背啦，去令到我嘅文筆變得更加好、更加流暢啦。俾咗好多我哋諗作文嘅時候諗開嘅方向，亦都令我好容易咁諗到 point，寫到好多嘢，令到個作文變得非常之完整啦。而喺 Paper 3入邊咧，未補張力之前，我嘅 Part B 嘅成績10分左右啦。而補完張力之後，我可以提升到去到12至13分。咁係因為咧，佢俾咗好多做 Paper 3 Part B 卷嘅時候方向，例如點樣去揾 point。點樣去透過老闆講嘅説話去組織一篇文章出嚟啦？咁令到我做 Paper 3卷好有方向，好容易咁揾到 point，令到我嘅成績好有提升啦。將俾咗好多 Paper 4嘅靚對我哋啦，令到我可以將自己嘅諗到嘅 idea 更好、更流暢咁樣表達出嚟啦。佢喺堂上面都好詳細咁講解咗 speaking 每一個會考核個位啦，令到我獲益良多。而大家英文上保底嘅話，都建議大家快啲嚟補張力啦，因為真係非常之有用啦。